愛情嘅真諦就係有甜有苦，有凍有熱。 4, 3, 2, 1。一個唔識得溫柔嘅死港女，之後諗住識個第二個，我唔信我識唔到第二個。我撐你。你哋咧係咪好耐都冇啊？我同你睇醫生啦，睇完醫生我走噶啦，我要分咗手噶啦，話俾你聽。心平氣和，就佢蠻不講理嘅時候。我撐。喂，老細，乜你真係去嗌老闆娘翻嚟咁死狗啊？你知唔知個醜字點寫啊？使唔使我教你啊？17畫㗎，去邊啊？去改招牌啊！改唔好翻嚟。我翻嚟淨係遞。 OK。咁你係邊個啊？契弟，老闆娘咧又唔知去咗邊。我哋就嚟冇糧出啦。咁老闆嘅心情係跌落谷底。我不如俾4支咪你4個唱出嚟好冇？係咪一定要贏？認錯就輸一世㗎啦。